大家好，喺1年前咧，我哋開始就自動化工作流呢個 channel 咧，我哋做咗大概200條片，咁就主要係 Make.com 啦，或者係 N8N 一啲嘅自動化工作流嘅片。咁喺大概9個月之前啦，咁我哋開始睇到啦 AI 一日人間一年，佢嘅工作性質咧變得有啲唔同啊。咁我哋開始有唔同嘅變化。我個人認為，可以去變現或者揾錢嘅一個 AI 咧，係更加之有意思啦，係咪？咁當然啦，好多唔同嘅應用啦。咁但係喺9個月之前咧，我哋開始就主要係提倡係創造啦、孵化啦同埋變現嘅一年。大概係上年年中到啦，咁就開始向住呢一個方向。咁啊，唔單止淨係 Make.com 或者 N8N。而係開始用 AI 寫 program 啦，大概呢個你睇到開始寫會員系統啊，又或者開始寫 chatbot 啊，咁啊呢個風向變咗，但係我認為係一個重要技能嚟嘅。咁由當時開始到而家呢，其實我哋嘅學員啊，或者同啲客啊，都係好集中喺 vibe coding，即係用 AI 寫 program。個原因係IT 係好大個壁壘嘅，但係 IT 可以將凡人同埋專家嘅距離拉近，而且係一瞬間將個 IT 嘅壁壘打破咗。簡單說就係大家可以寫 program、寫系統、寫自己嘅工具。咁呢個係我當時睇到嘅，咁啊亦都係開始行呢條路啦。Make.com 我哋寫咗好多個 flow 噶啦，已經。咁係當個思路一變呢，我哋就創造咗好多唔同嘅孵化項目出嚟。例如係關於直銷嘅，例如係學校嘅，例如係一啲會計嘅，呢啲全部都係嘅學員寫出嚟嘅。例如呢一個到今日啦，咁啊我哋創造嘅孵化項目已經超過10個啊，呢個係已經開始變現嘅，亦都有唔同嘅孵化開始變現啦。呢一度係上咗星島頭條啦，就係同一間學校去做一個行政，咁就原來個迴響好大。呢個係實際應用嚟嘅，咁亦都係變現啦，係咪？呢個係一個 project 嚟噶嘛，咁亦都有唔同嘅 project，而家陸續開始變現。咁呢一個我認為係相當唔錯嘅一條路啊，因為大家如果係學咗 AI 可以變現，咁又可以抵抗失業潮，又可以當係副業或者開嘅新賽道，又或者融合落去大家嗰個嘅自己嘅生意嗰度。因為大家都知道個失業潮而家好犀利啦，咁啊，我哋唔係失業啊，係得業啊。因為 AI 係會重組咗嗰個嘅行業啊，好多嘅行業，所以而家失業嗰個新聞啱啱先 Facebook 啦、Meta 啦，準備喐手啦，佢就準備裁3萬人，而家就開始幾千咁樣裁緊，咁呢個浪咧一定會殺到過嚟嘅。所以我哋當時開始咧，上年年中就開始寫 program，用呢啲工具。我自己本身寫咗超過100個噶啦，亦都開始有唔同嘅孵化。我認為大家如果係想行呢一條路，想揾錢呢一條路，寫 program 係一個比較主要啲嘅功能嚟嘅。當有呢一個底呢，當大家揾錢就會更加之變現啦，會比較容易啲，就比淨係學工具。呢個 tool first AI 淨係學工具咁係可以嘅，但係如果係 profit first 嘅 AI 呢，即係揾錢變現嘅 AI 呢，呢個我認為係嚟得更加之實際嘅，而得出咗一個相當唔錯嘅成果。今次呢條片唔係太長，但係我希望帶個訊息俾大家，係可以點樣運用 AI 去創造到財富或者係變到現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、like 我哋同埋 share 俾多啲朋友。下次見。